大家好，我是 Emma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中英地产阿峰啊。咁今日带 Emma 你过嚟坦洲呢边啦，一个疫症宣言呢个楼盘嘅。咁依家佢全部系一个精装交付嘅业务。其实都有毛坯嘅，系啊，都有毛坯嘅。同埋咧呢边嘅优惠力度咧都系比较高嘅。同埋咧佢无论话精装啦，同埋毛坯咧有两种选择嘅。依家仲可以做一成首付添。系啊，咁我哋依家事不宜迟，我睇下。马上去睇。Hello， 我唐生。咁咧，哥门白鲸鱼湾咧，温泉准备开业啦，精装准现楼、酒店托管，首期70,000起，租金基本上抵月供，即买即收租，非常之适合度假、退休、休闲好地方。咁咧，我喺呢度咧就约我哋中天嘅业主啦，白鲸嘅新业主咧就回新家浸温泉。咁咧12月份，我哋每个礼拜都有业主温泉排楼团，到时可以带埋朋友亲戚过嚟参加啦。我哋买咗白鲸渔船湾一二座业主咧，最快1月份开始收租啦。咁咧同步喺呢个10月底咧，即系喺圣诞啦、元旦相接咧，买咗楼收埋租，仲可以喺自己屋企浸温泉。圣诞、元旦人数非常之多啊，又系假期啦。咁大家想参加呢次活动嘅咧，记得提前联络翻我中天嘅同事啦，或者联络我唐生报名啦。咁我依家同大家介绍翻中山坦洲疫进宣言一个区位情况啦。咁从我哋疫进宣言咧翻到港珠澳大桥咧，经过呢个明珠路同埋呢个港昌路咧，就直接可以上港珠澳大橋啦。佢周邊嘅配套咧都係比較完善嘅。我要睇翻右手邊呢邊就係珠海嚟㗎啦，同珠海只係一橋之隔啫，非常之近。從我哋葉將雖然揸車到呢個明珠站啊，只需要5分鐘；圖書館7分鐘；香洲區總站同埋個人民醫院咧都係只要15分鐘就可以到㗎啦。同埋咧，珠海最出名一個珠海園裏都是揸車15分鐘就可以到啦。珠海的華發商都啦、富華里商圈啦，都是15分鐘左右就可以到啦。珠中山坦洲咧呢邊咧啲商業都是配套比較齊全嘅，譬如話嗰個南華醫院啦、1+1超市啦，同埋嗰個中學都喺呢度。如果平時想買嘢咧，可以嚟呢度優越百貨呢度一個大型嘅商圈喺度。咁我哋依家介紹翻佢嘅三盤情況啦。咁依家賣緊咧就係9棟02户型122方嘅4房，9棟咧就係帶精裝嘅，10棟咧就係毛坯嘅。咁10棟依家賣緊嘅面積段咧就係呢度01單位啦，就係121嘅4房，02單位都係121嘅4房嚟嘅。咁前面0304户型咧，咁佢就112嘅4房，9棟嘅均價係14,000到15,000，唔同樓層、唔同潮靚咧，佢嘅價錢都唔一樣。10棟咧相對嚟講就會平少少，如果似啲低樓層咧，10,000出頭、10,000幾百就可以有。10棟嘅總體均價咧就12,000-13,000到嘅，全部係現樓嚟㗎啦。咁佢嗰個物業管理費方面咧？物業管理費咧都係2.9%，只要你交齊錢之後，直接可以出紅帽仔㗎啦。OK， 咁即刻去住啦，得位就睇。OK。咁我哋依家嚟到實體樓啦，9棟實體樓，7樓啦，係。佢係2梯3戶啦，咁首先入到嚟我哋呢邊咧，佢就得1戶嘅啫。
同埋呢個利用空呢、這個空間咧，可以自己用翻嘅。到時候用嗰陣咧，同物業嗰邊申報一下就 OK 噶啦。呢、這個面積真係超大喎、哦。係啊，嗱，都可以睇翻佢呢度咧，全部一個指紋密碼鎖啦。嗯。係啊。咁入到嚟咧，你睇到佢呢個位置咧，係一個中空位置嚟嘅。咁連埋嗰邊啦，其實中意中空位置係非常之長嘅，即係可以利用翻做翻個書房或者係工作室都 OK 嘅呢個位置。呢邊咧又可以做鞋櫃啦，都可以嘅。嗱、嗯，可以睇翻呢度咧係一個交流標準啦，同埋佢左右兩邊咧啲窗咧都係打開嘅，無論話通風啊、採光啊都比較好。嗯。嗱，咁呢度咧就係佢個餐廳位置。係啦，餐廳位置。咁佢呢度咧可以擺翻個六到八人台咧，都完全冇問題嘅。我哋依家可以睇翻佢廚房啦，廚房咧都係比較闊落嘅，而且咧可以擺個雙開門嘅冰箱。嗱，呢邊咧就可以擺翻個雙開門冰箱都係可以嘅。同埋咧呢個廚房咧，啊，雲畫採光啦都係比較好。咁依家時間咧都係差唔多四點零鐘啦，而且洗、切、煮即係暫時，同埋咧佢呢個抽油煙機咧同埋。燃氣爐咧都係一個華帝嘅一個牌子，都係比較 OK 嘅一個電器啦。咁出嚟客廳咧，客廳開間咧都有三米七八到嘅，即係客廳開間係完全足夠啊，或一家四口、一家五口住都 OK 嘅。而且佢呢個户型咧，好似個飛機户型咁啊，房間喺兩邊嘅、動靜分區咯，係、動靜分區。我哋可以睇翻陽台先，個陽台咧都係比較舒服同比較舒適嘅。下面就有个泳池在这里。其实整个园林是绿化面是非常大的。是啊，我们小区园林都是比较搞得比较干净、比较舒服的。最近这里现在是现楼来的，即买即入住咁上下差不多。啊、可以看回对面那里全入住率都是非常高，起码都占了成七八成啦、我们现在入房间。咁我去睇翻右手边呢个房间先啦，呢度有两个房间，呢度两个房间，系一个系儿童房，另外一个主套嚟嘅。嗯，咁儿童房咧，佢就冇咗飘窗位嘅位置嘅，咁可以做翻个衣柜位啦，咁呢边做翻个米半床啦，都系绰绰有余嘅。嗯，咁我哋可以睇翻呢度啦，呢边咧就一个套间啦，可以睇下佢干湿分离嘅洗手间。可以再睇翻佢房間啦，三面落牀啦，一個米五到米八牀，完全係足夠嘅。同埋呢度咧，佢之前係一個飄窗位嚟嘅，但係佢剝咗咧，咁佢房間咧空間咧利用性咧就會大好多。同埋我哋可以睇翻，咁右手邊咧就有一個六十公分嘅衣櫃，其實都係非常之闊落噶啦。無論佢話採光啊、通風性啊都比較好。咁呢边咧就系、一个单独嘅房间嚟嘅，然后咧佢个厕所位置啊都系干湿分离嘅，咁洗手池同埋卫生间系分开嘅，而且佢呢个卫生间系好阔落噶，嗱、完全唔会影响到你嘅行动啊活动啊，仲有呢边其实足够可以做翻个浴缸。其实呢度佢摆翻个浴缸都冇问题。系啊，因为呢个真系超大一个卫生间嚟佢。嗯，咁我哋再可以睇翻呢个房间啦，都系比较舒服啦，都系比较大嘅。呢、這個房間咧，真係可以自己去做個衣帽間都 OK 嘅。咁咧，佢就呢邊係做咗個梳妝台嘅位置啦，因為佢冇飄窗位嘅。嗯，因為佢飄窗位咧係 block 咗嘅。嗯，係啊，所以話佢房間嘅實用性咧就比較高，同埋好光猛咯。係啊，呢度係冇開燈嘅前提下。嗯，係啊。咁我哋依家睇翻九棟零二單位啦，三房兩廳兩衛嘅建築面積咧122.97。套內面積咧，即係八三方咁，係啦，廿三方咁，係。套內面積就係95方。嗯，咁我哋可以睇翻，一入到門口咧，都係一個木門鎖啦，同埋一個指紋密碼鎖嘅。咁你可以睇翻入邊啦。入邊呢度咧，呢個就係個膠標嚟嘅，膠符標準就有呢個鞋櫃啦，玄關櫃喺度啦。咁而且旁邊咧，仲有明窗喺度嘅，所以呢個採光咧係唔需要擔心嘅。呢個南北通户型，而且咁呢個位置咧就係發展商去贈送俾大家嘅位置啊，可以做翻個茶室都 OK 嘅。如果
想做茶室咧，就可能呢度再要整翻埲牆啦。咁我哋依家去睇翻佢廚房位先。咁廚房位置咧，佢做咗個 U 型嘅廚房啦，一個大嘅雙開門冰箱。咁呢個咧都係交換標準嚟噶啦。咁洗切煮個動線係 OK 嘅，而且好闊落嘅。都係擺個雙開門冰箱。嗯，係啊。OK。咁同埋咧，佢個餐台咧做翻咗圓台咧，咁佢嘅實用性同埋空間咧就會顯得大好多啦。但呢邊咧仲可以做翻餐邊櫃。係啊，或者一個酒櫃都完全冇問題嘅。咁似呢個户型咧，就係睇翻小區園林嘅景觀啦。而且咧，佢樓間距咧都比較遠嘅。比較遠。係啊。佢就喺小區園林嘅正中央。小區都比較安靜嘅。比較安靜，比較舒服嘅，唔會好嘈雜咁樣啦。而且佢入住率咧都係比較高啦。非常之高啊！你睇每一户都晾緊衫嘅。咁呢邊就客廳嘅位置啦。咁客廳咧，其實同啱啱嗰個125方咧，都係差唔多嘅一個面積嚟嘅。咁出翻我哋嘅露台啦。咁露台可以睇咗非常之闊落，跟住就起碼有1.7米嘅闊落。而佢長嘅話咧，就係差唔多有8米到。因為佢呢度咧，仲擺咗個燃氣位，空調嗰個位置，空調位係空調位喺度嘅。同埋呢度咧，仲可以擺個洗衣機，都係可以嘅。嗯，嚇嗱，小區下邊咧都係睇翻佢嘅泳池啦，同埋小區啲綠化。咁晚下午咧都好多小朋友啊喺下邊玩。咁再睇翻佢休息室，咁佢就有3房嘅。咁先首先睇翻佢第一間房啦。咁呢間房咧，佢擺正中央擺咗1.5米牀嘅。咁兩個床頭櫃咯，可以做翻個3面落床嘅，再加翻個標準衣櫃咁樣。因為佢咧係冇飄窗位嘅，咁佢窗呢個位置咧就對翻出我哋一個露台嘅位置。係啊，其實都可以打咗呢個窗咧，然後將佢推出去，然後到時候陽台嗰邊咧整翻個落地窗就 OK 噶啦。其實嗰邊會好熱，因為個空調嗰個機就喺嗰度。哦，係喎。嗱，咁似呢個洗手間咧，都係做一個乾濕分離啦。都是有一個明窗在這裡的。那這邊呢，它做了兒童房的，其實每一間房的大小呢，它都做得很闊落的。好像這間兒童房它都做了1.5米床的，然後加兩個床頭櫃，再放回個衣櫃呢，剛剛好做3面落床啦。因為它是丟了飄窗位，所以它沒有飄窗位的。可以看看呢，這裡藍色線這裡呢都是贈送的，而且那個飄窗位呢就係 block 咗，實用性同埋空間咧都大好多。咁我哋依家去睇翻佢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咧，佢帶主套嘅。咁呢邊咧，佢就有個衣帽間嘅。嗱，個廁所咧就直對翻我哋一個床嘅位置，可能冇咁好咯。咁呢個咧就可以自己設計翻呢個位置啦。嗯，而且咧呢兩個衣櫃咧全部係膠樓標準嚟嘅。嗯。而且質量咧都係啊，都 OK， 而且60公分到啦。嗯，進深係 OK 嘅，呢實用率係 OK 嘅。嗯。而且洗手間咧都比較大。洗手間佢呢、這個櫃嘅，佢做得係比較多收納嘅，好似呢邊啊，同埋呢個算啦，仲有鏡櫃呢啲啊，收納都 OK 嘅。嗯。而且佢淋浴間係非常之闊落嘅喎。系啊，而且咧，可以睇翻佢嘅主人房咧，都系做到3面落床噶啦。佢仲有呢个飘窗位 block 咗，系赠送噶嘛。系啊，所以话佢嗰个房间咧都显得大，而且实用性咧都比较高。呢、這个主人房真系好大气。系啊，同埋咧，佢都系睇翻小区园林啦。嗯。阿峰啊，咁啱啱同睇咗兩個户型啦，因為佢有啲係賣曬咗噶啦，所以咧得兩個示範單位俾到我哋參觀。嗯，係啦，同埋咧九棟咧，佢依家係精裝修交付。精裝修交付。咁10棟咧就係無坯交付啦，係啊。如果中意後期想去做埋裝修，將自己風格改一下話，咁就10棟就會比較適合大家啦。佢均價咧就係12,000-13,000到10棟，如果9棟帶埋精裝咧，就要去到15,000-16,000，全部係現樓嚟噶啦。因為有些觀眾朋友咧，就可能唔中意精裝，中意自己去設計翻呢個户型啦。係啦，係所以咧就10棟係唔錯嘅選擇啦。嗯，同埋咧佢嘅實用面積咧都係
我覺得係運用得很好咯，因為佢間房間咧，即係有唔需要咁多人住咧，就房間可能會做大翻些少。係啦，而且佢需要咁多房，而且佢每個飄窗位咧，全部係block咗嘅，而且都係贈送啦，同埋佢個空間位即係比較闊落嘅，住起身都比較舒服啦、舒適嘅。同埋咧，仲有一點咧，就係佢近珠海，從我哋呢度。葉晉星園咧揸車五分鐘就可以到珠海嘅前山站啦。優勢咧地理位置好啦，係啦。咁仲有一個優勢咧，佢而家做個低首期啦，一成首付就可以買到啦。咁至於詳細係點樣咧，就需要嚟到現場去同銷售去一一去了解翻啦。係啦，咁今期節目就差唔多啦，咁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想關注大灣區最快最新嘅資訊，訂閱我哋嘅頻道。按埋个钟仔，再顺手俾埋个 like， 分享俾身边嘅朋友啦！中影地产立足香港，服务大湾区，亦都系一直以嚟为我哋大湾区嘅各位新老客户提供最极致嘅服务，令到每一位嘅客户可以融入湾区，尽显湾区福利。中英的理念呢都是提供这个极致服务，帮助港澳海外客户呢用大湾区生活的，足不出户落到楼可以找到中英，从买楼到办手续收楼啦、验楼啦、装修啦，各盘出租，我们是提供一条龙的服务的，感谢我们新老客户的支持啦。那我们中英呢会继续秉承我们的极致服务，助大家融入湾区生活的。